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好簡單嘅家常餸——芝士豆腐燒，正！即刻開始。首先要處理嘅咧，白魚蛋，冇錯。呢個芝士豆腐燒咧，我哋會加少少咧熟咗嘅肉落去嘅，因為咧要好快咁啊煮好，咁所以咧如果你生肉嘅話咧，我又覺得爭少少。但係如果你唔中意魚蛋啊呢啲咁樣嘅食物咧，你可以炒定啲豬肉碎，跟住先做呢一個步驟都得嘅。不過咧個豬肉碎咧就要自己調味，自己煮咗先啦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咧呢一個好方便，小朋友都會中意食嘅話，我哋就用白魚蛋去做啦。OK。咁我哋呢啲白魚蛋咧，好簡單嘅啫。你用刀切又得，用鉸剪剪又得。總之咧，我哋要將佢切粒粒。咦？我壓咗韻嘅喎，頭先原來，哇，好老土啊我。No， 搞掂，切第啲嘢。你咧就要切葱花啦。我咧晨早咧就切晒，因為咧我長期都食葱嘅屋企。咁於是乎咧。你而家去切啲葱花啦，好啦，切完啲葱花，跟住咧頭先個魚蛋又切好咯噃，然後咧攞一個兜，準備你啲豆腐啦，呢個咧係超級市場買嘅，boom boom 兩磚。咁當然你去街市買都 OK 啦，硬豆腐又得，軟豆腐又得，冇問題 ，OK？ 好，搞掂。跟住咧生粉，事關咧呢一個餸咧就冇乜味嘅，咁於是乎咧我哋要加少少雞粉啦。咁你可能會話：咦，我可唔可以加呢一個鹽啊？盡量唔好啦，因為咧鹽咧係會令到呢個豆腐咧再出多啲水嘅。咁我哋又唔係好想有咁多水喺入邊啊，因為咧我哋要攞去煎。咁於是乎咧，如果你要煎嘅話，多水咧煎唔好噶。Alright， 好，跟住我哋做啲咩啊？我哋咧放啲葱花落去，然後咧我就中意咧用手整嘅，不過咧戴翻個手套先，然後咧就攣啦，撈勻佢。好，撈勻晒之後，魚蛋放埋落去，跟住放埋呢一個芝士，我哋咧就選用呢一個水牛芝士啦，撈勻佢，撈勻晒，跟住可以埋鑊煎嘅嘞噃。燒熱咗個平底鑊，跟住咧我哋就落油啦，油咧要多少少。OK， 跟住咧我哋就揾羹。去畢佢落去啦，唔使好靚嘅啫。另外一個燈咧，羹咧燈就推佢落去嘅。我覺得唔需要整一個好靚嘅型咁，但係當然你想嘅你咪整咯。但係我又奈何覺得呢個屋企餸又唔使搞咁多嘢，咁樣仲似阿媽整啊、阿爸整嗰啲 feel 屋企 feel 啊嘛。嗱，我建議唔好太薄身嘅，因為咧厚啲咧外邊就脆啦，咁啊入邊咧就有啲軟，咁啊過癮啲嘅，我覺得啫呢個 up to 你。嗱，我可以俾你睇下第一個啊，第一個係咁樣噶啦已經，有啲芝士之後咧佢係容易啡色嘅，咁但係你話可唔可以再啡啲咧？梗係得啦，不過咧我想好快俾你睇一睇，我就咁擺晒咧嗰個時候咧，第一個咧已經咧係叫做可以話 ready 噶啦，咁啊然後咧第二個又已經 ready 啦 ，OK？如此類推，最好咧，你係順住時針咁樣擺，咁啊於是乎你嗰啲 BF 夠得嗰啲時間咧，你就會一清二楚啦。Alright， 繼續煎啦噃。好啦，咁啊煎咗咧大概2分鐘到啦，咁你咧當中咧又可以反下佢啦。咁你咧煮下咧，你就會發現咧佢外面咧係開始咧硬噶啦，而入邊咧仲係有少少軟嘅。咁其實咧，呢一個狀態咧已經 ready 㗎啦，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嚿啦。咁我於是乎我哋咧就將佢放喺一個鋪咗廚房紙嘅盤度，索翻少少油先 ，OK？ 咁啊如此類推，順翻你頭先放嗰個位攞翻就 OK 啦。咁啊記住咧唔好攞嗰陣時咧就熄咗火啊！哇，幾正！索一索油之後，也得㗎啦。食得啦！哇，開心啦！一個又方便又快捷，又有豆腐，小朋友又會好中意食，
嚇，因為有啲芝士香喺度。咁啊，仲有咧，如果你係唔中意落呢一個魚蛋嘅話，我覺得咧你都可以或者落啲蝦嘅。不過如果你落呢一個蝦咧，我都建議大家揾水咧焯一焯佢先，因為咧呢一個餸菜咧實在係需要好短時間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放生嘅落去一齊煮嘅話咧，有機會唔熟㗎吓。咁所以一定要提一提你煮呢一個餸，所有嘅材料熟嘅。All right， 試嘢。哇！拉絲嘅 ，OK， 正啊，好好味，夠晒啦！我自己咧都唔記得咗啊，啲魚蛋係有味嘅，所以係啱啱好啊，反而 perfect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唔食啦，夠啦一嚿，留翻俾家人啊嘛。